而家見到嘅咧就係我床頭櫃啦，已經算係即係雖然唔係真係正正拍喺我張床嘅側邊，係咁樣變咗係咁樣擺嘅。我最中意嘅之前講過 Tata Harper 嘅 hand cream， 係啦，就係呢一支啦。呢一支咧已經係我第二支㗎啦。我用完第一支之後咧，我未用晒，已經係即刻買咗第二支。咁個盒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呢個吉盒嚟嘅呢個，唔知點解仲未抌。係點講啊？因為咧，我基於我自己工作嘅關係咧，我隻手經常會接觸到細結晶。雖然你可能會話點解你唔戴手套啊？咁有原因嘅呢個。咁正因為經常接觸到呢一啲嘢咧，我隻手係好容易乾啦，好容易未至於爆拆嘅，但係會乾到白色咯，即係啲呢啲負下位會好容易白晒咁樣。咁我之前已經試過好多唔同嘅hand cream 㗎，咁你會見到呢度有呢一隻啦，日本品牌嘅。咁呢隻係純粹係甘油做主要成分嘅一個 hand cream。咁你都見到呢度有支疊切嘅hand cream 嚟嘅，呢支係廢嘅，我覺得唔好意思啊，完全冇 repair 嘅任何作用。我隻手點樣乾呢？搽完即係夜晚搽完，第二日就係點樣，即係洗完手之後都係鞋濕濕嘅。但係我搽完呢支之後呢，搽完第一晚啫，我第二日即係未至於滑晒，但係你捽手，即係你洗手嘅時候捽手咧，你 feel 到冇咁鞋。我諗要滑翻呢，大約用到3-4晚度啦，咁隻手就會正常翻㗎啦。所以點解我未用完第一支已經係買第二支，同埋佢嘅價錢呢係40磅嘅一支。咁全天然成分，我覺得我之前都用過 Crabtree and Evelyn 㗎啦，用過 L'Occitane 㗎啦，但係都我唔覺得好用。Junit 我都有用過嘅，咁但係嗰啲成分唔係真係話太好嘅啫，咁所以係唯獨呢一支我覺得係特別好嘅。咁 OPI 嘅 hand cream 我都用過嘅，咁係滑咯，但係喺 repair 修復呢方面呢，我就 feel 唔到啊。我 La Mer 嘅 hand cream 我都用過嘅，30ml 裝嗰時係送㗎，我記得係，咁但係我都係冇乜太大感覺，係啦。咁可能真係因人而異啦。咁我呢度呢，其實仲有乜嘢呢？就係我上個 video 應該有講過嘅，即係我喺香港買嘅 Lavender 嘅精油，係個味我勁中意，但係其實過咗期㗎啦。咁仲有 Tata Harper 嘅 Bedtime Treatment， 即係又係一啲rollerball 嘅我睇下開唔開到俾大家睇下先。個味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佢話係 Bedtime Treatment 呢，我就覺得個味唔係好夠，我覺得唔係好夠香薰衣草味。可能我自己中意香薰衣草，咁就咁樣，咁又係搽喺啲呢啲位度啊，咁樣或者係搽喺耳後邊啊，咁你瞓覺嘅時候聞到嗰啲味呢，就應該係即係覺得好舒服咁樣，跟住就比較容易瞓着。咁但係我覺得個味，我反而中意佢另外一個味。即係如果我係瞓覺嘅話呢，就係佢唔好意思太細，佢簡直係迷你版。但係我唔知買咩嘅時候送㗎。咁就係又係 stress treatment 嚟嘅。咁佢個味呢，我會覺得對於瞓覺就反而有少少幫助。咁後面仲有呢支 This Works 嘅又係 Pillow Spray 啊。咁個味我初頭都覺得 OK 嘅，同埋初頭用呢，我真係瞓覺嘅時候呢，瞓得特別冧。但係近排用又覺得個味好似好怪，唔知咧。咁就而家少用咗啲，跟住亦都有佢嘅balm狀呢，又係搽喺啲手度或者喺啲鼻嗰啲位呢，又係聞
咁個味都差唔多。咁基本上冇記得仲有呢度仲有一間 Maelstrom 嘅 The Blue Cologne， 又係就係藍色，唔知開唔開到，斑狀嘅，咁推開係油嚟嘅，應該係搽面嘅，咁但係我都開咗好一排，買咗好有成年㗎啦，咁同埋我覺得有啲油得滯，佢吸收力冇話特別好，佢藍色唔係加咗色素，係佢因為一個成分係叫做 Blue Tansy 嘅一個成分，所以佢藍色。我覺得係有修復效果嘅，但係因為油膩，我覺得有少少油膩得滯咧，搽喺塊面度，咁我變咗我攞嚟搽身，係個效果唔錯㗎。咁但係係咯，搽面就油咗啲，所以就冇搽喺塊面度。咁基本上後邊都冇咩㗎，牙刷啊、Clarisonic 同埋一啲嘅香薰嘅一啲，呢啲叫咩？我都唔知呢啲叫咩。係啦，咁冇乜特別其他啦。跟住就會去洗手間，就睇下 body 搽緊乜嘢，或者係沖涼液、洗頭液嗰啲可以。OK，咁就嚟到洗手間咧。咁呢度門啦，頭先我入嚟嗰度門啦。咁隔離就有個櫃嘅。咁通常係我沖完涼之後咧，就會搽嘢或者係洗面嘅產品就會喺呢度啦。咁最頂嘅咧就會有支hair oil 嘅。咁個牌子係呢一個。有人用過咧，就覺得嫌佢唔夠潤啊。即係對於頭髮，即係如果好乾燥嘅頭髮咧，佢會覺得冇乜效。咁我自己覺得我自己頭髮都算 OK 啦，即係唔係嗰啲經常染頭髮嘅人。咁所以咧，我用佢，我反而覺得啱啱好，我唔會覺得佢太油膩，但係又俾到一啲嘅滋潤感俾我。咁我每次用完即係洗完頭印乾啲頭髮咧，我就每次用嘅時候會擠2噴，係咯。咁之後有Tata Harper 嘅一支洗面，咁就係 for 日頭用嘅。睇到係啦，咁佢係有磨砂粒子喺入邊嘅。咁我呢個咧就唔係太敢每一朝用，咁我就係久唔久覺得皮膚比較粗糙嘅時候先會攞嚟用嘅啫。係啦，佢洗完之後咧，嗰個滋潤感都幾重㗎。咁點解我調轉咧？係因為我如果咁樣擺咧，我係擠唔到出嚟。咁所以咧，我要用嘅時候，可能就要擰開入邊嗰個蓋，撩佢出嚟用。咁所以點解我倒轉咗擺？咁呢個係冇咩，呢個係刷牙嘅時候嘅粉嚟嘅，咁都係先嚟自嘅產品。暫時冇乜太大感覺。咁第二格係我老公用嘅，咁我嚟睇下一格。咁下一格就係我而家用緊嘅洗面，係啦。Uni 大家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咁 Shiseido 嘅洗面膏啦，Foreo 嘅洗面機啦，呢兩個經常用啲。呢一個 One Love Organic 嘅洗面係粉狀嚟嘅，呢個係有少少類似磨砂嘅感覺，你係自己溝少少水形成一劈泥狀咁嘅嘢咧，搽喺啲 T 胸位啊，或者你成面按都得。咁呢個係佢話每日用都得嘅，咁我就有時先會用嘅啫。我磨砂咧就比較少，因為你見我其實都會經常用一啲 peeling 嘅一啲嘅產品，所以我磨砂就會個次數會少好多嘅。另外呢支只不過係一個洗面嘅刷，咁我哋有時刷個鼻啊咁樣，咁都好少用嘅呢一支。咁另外呢支咧就係呢個牌子啦，我之前都有介紹過。咁佢近排係出咗3隻新嘅產品，咁呢支係其中一支，咁亦都係 Caroline 有介紹佢推呢一支嘅，咁我就買嚟用。咁
佢嗰支 cleansing 唔係佢嗰啱 cleansing balm，我之前有講過嘅咧，我嗰個就唔係咁中意。咁呢個係cleansing oil 嚟嘅，咁暫時覺得都 OK。個感覺皮膚唔會刺激咯，呢個係卸妝油咯，我當佢卸妝油咁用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個油咧延展性有啲差，係佢用嘅時係你係搽喺塊面度，跟住仲要係再加少少水之後按嘅。但係佢好快咧，又好難推，咁你又要再加少少水去再按，一路咁樣不停呢個動作。咁其實有少少麻煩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天然咧，你會覺得佢皮膚係，我覺得對皮膚係有幫助嘅，同埋絕對冇刺激。咁後面你會見到一個 Anolazo 嘅一個黑色嘅洗面揀。咁我之前係買佢，我一 set 咁買埋佢嗰支卸妝油，係一個類似一個試用比較細啲嘅 size 嚟嘅。咁個卸妝油咧，我勁唔中意。咁我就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啦。咁但係個揀我就覺得 OK 嘅，係洗完之後會皮膚比較乾一啲。好啦，到最後一格啦。咁見到有雅漾嗰個噴霧啦，大支裝嗰個我要瞓低，因為之前講過我真係擺唔到啊。有把梳啦，就係我洗完頭之後出嚟梳頭啦。跟住就會係搽 body 咧。我而家係呢一支係喺 Cool Beauty 嗰度買嘅，個牌子係叫做 Yuma。個包裝其實已經變咗㗎啦，呢個已經係舊包裝嚟㗎啦。咁我買呢個咧係睇到 Bliss 呢個字，咁就係佢其實佢介紹用咧，其實係搽喺腳板底，因為腳板底係對於精油啊嗰啲嘢咧吸收咧係比較容易嘅。佢有兩隻嘅，一隻係 Bliss 呢隻，一隻係Energy。係啦，咁我就當 Energy， 我初頭係買 Energy 嘅相，咁但係冇貨，咁佢得呢隻有貨，咁我就買咗呢隻。咁我初頭用嘅時候，我覺得佢個味有啲濃嘅，佢係香佢都係香薰嚟嘅，好多唔同嘅香薰，但係咯個味會有少少濃。咁初頭我會有少少唔慣嘅，咁但係後尾都覺得慢慢會開始接受到，同埋有少少中意嗰陣味，係啦。咁我係攞佢嚟係溝呢一支，因為呢一支 body lotion 咧係冇味嘅。如果齋搽佢咧，佢係比較水，比較都幾舒服嘅呢一隻。佢質地就係咁樣嘅，咁你會見到佢會有流狀。搽上身係水感，即係水嘅感覺會比油嘅感覺強一啲，係舒服嘅。我覺得都適合夏天用嘅。但係呢個日本牌子嘅產品都唔係話好平嗰啲嚟㗎，即係中等價錢啦，我會覺得係。咁係咯，我覺得適合夏天用嘅。如果冬天嚟計，我未必會夠滋潤。呢度有支 B 社嘅，咁呢支係其實過咗期㗎，我攞嚟搽身，其實係面部精華嚟嘅。咁但係到我攞出嚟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咧已經係過咗期。咁所以我唔係好敢用喺塊面度，同埋佢嗰啲顏色咧，我唔知係咪佢本身係咁樣，佢就係啡色。我初頭一打開佢都，哇係咪變到咁樣啡色？但係我諗應該係冇嘅，因為通常呢啲都會有防腐劑啊嗰啲一定㗎啦，同埋裡面都係有人工香精嘅，咁所以我唔係太想用喺塊面度。咁另外就係對抗橙皮紋嘅產品咧，我依然係試用緊其他牌子嘅。咁我而家試緊咧就係 Amy 又係喺原利明生活百貨嗰度買嘅。咁呢個已經係舊包裝㗎啦。咁新包裝係好似一支裝噴頭嘅。咁而家呢個係啱裝要擰蓋嘅，比較結身。咁我啱啱開始用冇幾耐啫，用咗3-4日到啦。係啦，遲啲先做一啲嘅用後感，最後烘平嘅時候再講。OK， 咁跟住咧就係講沖涼同埋洗頭嘅產品啦。第一個呢度咧就係呢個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嘅有鹽
喺入邊嗰隻洗頭水，咁就好起泡啊呢隻，同埋洗得都幾乾淨，我會覺得幾乾淨，頭髮會有少少乾乾地，咁之後嘅護髮一定要做得比較足少少。咁呢個我大約一個禮拜洗一次到啦，即係睇情況而定。跟住隔離個牌子係下面嗰個Metal Shampoo Bag， 咁就係我以前喺香港做嘢嘅時候，咁就喺呢間美容院度做過嘅。呢支沐浴露係我暫時嚟講用過好多隻嘅沖涼液，佢嘅氣味係我最中意嘅，係啦。跟住隔離就係洗頭水，連續兩支洗頭水啦。咁呢個咧就The Body Delay， 咁係我新試嘅一個洗頭水嚟嘅。咁都係天然嘅牌子。我覺得有麻麻地，係啦。隔離呢一個之前講過㗎啦，呢個牌子依然都係覺得幾好用，同埋佢起泡以天然嘅品牌嚟講，真係算唔錯。隔離呢一個護髮素，咁我喺 TK Mask 嗰度買嘅，我覺得麻麻地，係啦，我覺得對於我嘅頭髮嚟講唔係太滋潤啊，係啦。隔離就係沙宣嘅之前染頭髮送嗰啲護髮素嚟嘅，咁椰子味我記得係都算係幾好用，係啦。跟住 No.7 嘅，咁呢個係我老公唔知以前可能生日嘅時候有人送一 set 裝咁樣俾佢，咁我叫佢唔好用呢啲洗面，因為裡面含有嗰啲 SLS 成分咧，會洗得太過乾淨，會好乾啊皮膚，咁所以我就叫佢唔好。咁呢個咧有磨砂嘅，咁我係攞咗佢嚟磨身嘅，係啦。咁隔離就係有個嗰啲起泡網啦，同埋身體磨砂嗰啲 Body Shop 嗰啲身體磨砂嘅手套。我爭啲漏咗下邊呢一個櫃，係啦，裡面都有好多其他嘅產品嘅。擺得落呢個櫃嘅咧，一係咧我就唔係經常用啦，一係咧就用過一兩次之後覺得唔係咁好用啦。呢一類嘅產品咧，我就會擺咗喺呢度嘅，即係有時久唔久就會攞出嚟用。好啦，咁就逐樣睇下入邊有啲咩啦。咁有 Dr. Sebath 呢個 Skin Perfecting Mask， 咁就係深層清潔 mask 嚟嘅。咁我一開始用嘅時候都覺得幾好用嘅，咁但係後尾可能擺咗都好一排啦，咁所以之後就覺得一般般。咁跟住有係啦，呢個品牌嘅 Jasmine and Lily Healing Mask， 咁我都係喺賣貨網嗰度買咗一支嚟試，因為我冇買過佢嘅正裝，有少少效果嘅。磨砂入邊都有好多，咁我就唔係經常性磨砂，係我自己覺得有需要嘅時候先會磨砂嘅啫。呢一支係 Dr. Brandt 嘅 Pore Dermabrasion， 擠出嚟就係咁樣嘅，係啦。佢啲粒子係好細粒，好易推，係啦，好細粒都。你話係咪好多咧？就未至於，但係我覺得夠咯。Colin Woodschild 嘅都係磨砂，咁佢呢個咧都係好啲粒子又係好幼細嘅，嗰啲粒子會比呢一隻藍色頭先介紹 Dr. Brandt 呢個再 sharp 一啲。跟住有 Silen's 嘅 Micro Refiner 都係磨砂。又係好細粒，但係呢個刮落去唔會痛咯，即係你 feel 到啲，我覺得係啲粒子比較圓一啲嘅。頭先 Colin Woodschild 嗰個磨砂粒子係會比較，可能有少少起角咧，會有少少刮面啊嗰個。跟住咧就係 Amy York 嘅
又係磨砂，呢個呢會比較 liquid 狀少少啊。頭先我已經唔小心倒瀉咗一啲出嚟啦，咁你會見到佢黑色一粒粒，係啦，咁係比較水狀啦，但係你會見到黑色一粒粒，好似係椰子定係椰子殼製成嘅，咁你係推嗰陣係好明顯 feel 到一粒粒嘅嘢咯，即係佢個粒子好明顯係比嗰啲係大粒嘅，咁但係都有少少刮面嘅，個感覺有少少似Colin Wolf Child 嗰個，咁但係就大粒啲嘅。咁我前有一排咧，啱啱買翻嚟用嗰陣咧係幾中意用嘅。我磨完之後，即係過咗水之後咧，會覺得有少少明亮感啊！呢個潤唇膏就係好似讀 NUS 係啦，呢一個，咁呢個 lip balm 係都幾好用喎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啊係點解擺咗嚟廁所？係因為有時因為我沖完涼都會搽身噶嘛，我搽身全身咧都起碼5分鐘至10分鐘嘅。咁我就唔想個嘴好乾，咁我就一出到嚟咧搽身之前都會搽咗個 lip balm 打咗個底先。跟住唇部嘅磨砂我就係用呢個牌子嘅，就係呢個。咁我就唔係經常用，係有需要覺得要磨嘅時候先會攞出嚟用嘅啫。Sorry。護墊係啦，冇咩講啦。洗面啫喱，咁就係呢個牌子，咁都係啲 travel size 嚟嘅啫。因為我都幾清爽，洗完之後都我自己覺得唔乾啦，係啦。跟住就係呢一支，我唔記得咗喺邊度買，係咪喺個 Sephora 嗰度買？係啦，我唔知呢個應該係點樣串。咁就寫住 Mineral Cleansing Concentrate。洗面嘅，你好似可以當佢係 mask 咁用，即係又係嗰啲深層清潔嗰啲啦。洗完之後都幾乾下，即係你會覺得咧捽落個皮膚度咧會絕手嗰啲咧，佢會洗到咁樣，咁所以我就唔敢經常用啦。尤其是冬天我係唔會用嘅。跟住就係 Vivi 嘅 Gel Cleanser，咁佢都係有啲香精味嘅。洗面基本上冇乜嘢，佢唔會話特別乾，亦都唔會話特別保濕，冇乜特別。跟住係牌子係 Lift Lab， 加水跟住起泡，係啦。咁我呢支係用過，我諗2-3次到啦，跟住就擺咗入嚟啦。咁係因為洗完之後又係皮膚比較乾啊，所以就唔敢經常用。Origins 嘅 Drink Up 10 Minutes Mask， 咁就白色呢款啦。我綠色嗰款未用過，咁但係用完白色呢款呢，我就唔係咁中意用。雖然我自己冬天皮膚會面頰位會比較乾，但係我覺得呢一款敷落嚟呢，佢似幫你補油多過補水咯。我自己覺得，我久唔久用咯，係啊，我自己就麻麻地。跟住都係 Dr. Brandt 嘅 Oxygen Facial， 咁就係 mask 嚟嘅。佢嗰啲你濕咗塊面 and then 搽落塊面度，佢慢慢會起泡咧。呢個初頭用頭嗰幾，因為佢話3至5分鐘你就可以洗啊嘛。咁但係我跟足佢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一啲效果都冇。但係後尾我自己就將個時間拉長咗，可能敷至5到10分鐘先至去洗面嘅。咁我覺得係有少少效果啦之後，但係都唔係話太明顯咯。咁所以可能用完就算啦。跟住就係 Uni 嘅Treatment Mask， 咁其實咧佢係一啲粉狀黃黃地嘅粉狀嚟嘅啫。咁其實又可以有2個用法嘅。咁第一咧就可以你普通加水嚟當一個深層清潔 mask 啦。
都 OK 嘅，我覺得效果都 OK 嘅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呢，咁我就係睇一個 blogger 就咁佢呢就話呢兩個洗面啫喱溝埋呢個 mask 呢，有時你想快速地去洗乾淨塊面呢，咁就兩溝就一齊用，咁就係即係你捽完塊面之後，可能等佢2分鐘先至過水，咁就可以一嚟又可以洗面，二嚟又好似深層清潔到你嘅皮膚咁樣。我覺得個方法都 OK 唔錯，係啦。跟住 Amy Eok 嘅洗面啫喱，呢個呢，我好一排都冇攞出嚟用啦，我唔係好記得點解，真係唔知啊，等下截出嚟先。cream 狀嘅，我都係喺新戶百貨嗰度買嘅，但係點解會拎咗落嚟擺咗喺度冇用呢？我真係唔記得啦。係咯，咁佢係 cream 狀嘅，跟住呢，就係 Amore Pacific，喺 Sephora 買嘅，就係嗰啲 powder 呢 Botanicals Exfoliator。咁就係啦，就係粉狀，咁就係溝水跟住就洗面。咁佢就似之前我有講嘅 One Love Organics 嘅呢個 powder，咁就係呢個呢都係粉狀嘅。係啦，你會見到呢，呢個會白少少嘅。係啦，個用途都係一樣，效果其實我覺得同嗰個都係差唔多，都係有少少幫你去角質。跟住另外一盒護墊，跟住呢個就我自己又係好中意嘅。咁我之前頭先有介紹過MJP 嗰個沖涼液啦。咁我話我好中意嗰陣味嘛，咁呢一個呢，同牌子嘅 bath oil， 佢寫住 bath oil， 但係我當佢 shower oil 咁樣用，就係沖完涼之後呢，再攞佢嚟搽全身呢，一嚟香噴噴啦，二嚟就係有輕微嘅滋潤效果嘅。咁佢個陣味真係應該好難形容，但係好舒服咯，佢真係香味。我覺得應該要攞出嚟用咯。我得翻一支就得翻呢一支咋，我沖涼液都仲有幾支 backup 喺度。OK， 跟住呢，你會見到下邊呢度呢，仲有一格嘅，都係擺我啲 beauty 嘅產品。呢一個就係 Aromatherapy Associates 嘅Bath and Shower Oil。咁有人就唔太中意佢哋嘅味道太濃啊。咁其實基本上呢，你用嘅時候應該係倒落個 bath 嗰度。咁其實個味應該唔會太濃啊。咁但係我又唔介意喎，我自己本身好中意香薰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係攞嚟當 shower oil 呢，就全身搽。佢隻味呢，我都試過晒㗎啦。我就最中意呢，就係呢一個 evening 呢隻味係啦。咁其實我自己除咗呢隻味呢，我都中意佢deep relax 同埋 light relax 嘅。咁呢啲就真係視乎，即係呢啲氣味嘅嘢就真係每個人都唔太一樣。咁跟住就係呢一支嘢，個牌子就係呢一個Hair Repair。我用過呢，我就 feel 唔到有咩效果。跟住就係都係 Colin Wood Child 嘅一個深層清潔嘅 mask， 你會見到灰黑色嘅。咁我覺得清潔力都 OK 嘅，都乾啦，已經乾啦，係啦，你掂佢都唔係好上色。效果我覺得都 OK 嘅。跟住都係洗 Beauty Blender 嗰嚿鹼啦，係咪讀 Obi 嘅洗頭水？呢個呢就係邊一條 line 呢？就係 Moisture and Control 嗰個。我自己係幾中意用嘅。咁之前我一開始試佢呢個牌子嘅時候呢，
我就係試佢呢條 line 啦，同埋同款同系列嘅護髮素。我覺得我自己頭髮係有改善嘅，用完佢哋之後，所以呢一支係我第二支翻買㗎啦。呢一個嘅 travel size 啦，之前我就帶咗佢去荷蘭嗰時用，係啦，洗頭水，跟住就係一個 sample，同一牌子，但係唔係 volume 係 moisture 嘅。之前我已經有一個一樣嘅同一包，咁我試咗一次，我就勁唔中意嘅，個感覺完全唔似係洗頭水，好奇怪，好似一洗頭就好似用緊護髮素咁樣，好立，好唔識形容啊！下次有機會我再用一次嘅時候，再喺空庭再同大家講下呢個 NJP 嘅呢個係磨砂，身體磨砂，咁都 OK 嘅，冇乜嘢呢個。跟住有剃毛嗰個剃毛刀係啦，咁我覺得呢個好方便咯，即係就算旅行定係屋企用我覺得都可以，咁就好輕巧，咁同埋有埋個盒，我會覺得比較衞生一啲咯。跟住呢啱嘢咧就係純粹係 shea butter，就冇其他任何成分嘅。咁我係喺Being Contact，咁之前有講過啦，Being Contact 嗰個 online shop 嗰度買嘅，咁佢就係比較潔身一啲嘅。要推開都要少少係啦時間。咁你推完之後咧，其實皮膚會比較柔潤一啲㗎，乳木果油係咯。跟住咧就係我之前有提過嘅 Tata Harper 嘅身體磨砂，咁我話過我唔係太中意佢嘅，咁其實佢個味啊香味嗰啲嘢都 OK 舒服嘅，refreshing 嘅味咯。咁我唔中意佢嘅原因咧，其實係因為佢本身磨出嚟，即係磨完個身嗰個效果咧，我覺得磨嘅時候唔係好夠，即係你嗰啲粒子一嚟唔係細粒啦，其實佢係大粒，佢係鹽，我記得係鹽嚟嘅。你磨下磨下咧，好似冇咗，同埋佢本身唔多啊，嗰啲鹽粒，所以你 feel 到咧磨下磨下咧，就覺得好似冇咗磨砂嗰個功能。但係沖完涼係滋潤嘅。點講咧？因為其實你會見到咧，佢係有一啲嘅油喺入邊嘅。咁咧係磨完之後係順便幫你做埋一個保濕滋潤嘅效果。但係喺即係你齋計佢攞嚟磨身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佢功效上就唔係好好啦，係唔夠咯，我覺得。即係你用得10次都冇嘅話咧，全身就我覺得唔係好抵，同埋即係總之成個效果都唔係咁好咯，係啦。最底咧，我移一移先。咁都係啲後備牙膏啊、牙刷啊，同埋一啲廁所嗰啲用品，咁就冇㗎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講完啦。OK，係咁多啦，咁就希望你哋唔會嫌太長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